哇，好靚仔嘅西多士啊！我哋今日整西多士，咁做早餐定係做宵夜呢？我雖然同你哋講 morning，但係實際上我係宵夜嘅時間去食嘅。Actually 呢，我買咗個 baguette 呢，我就分咗6份，咁有3件呢就日頭嚼咗，另外嗰3件呢就夜晚肚餓嘅時候做食埋。咁不過我想話俾你聽呢，成件事呢都唔係話隨手要做就做嘅，因為啲西多士呢係要時間去醃嘅。咁大約最起碼4個鐘啦。如果你係為食啲嘅，咁你可以早一晚做定，咁將佢浸住啲蛋汁，咁就可以第二朝就有得食早餐。咁其實好簡單。咁我呢一個西多士呢，我裏邊呢，我就唔係落奶嘅，我係反而就係落咗雞蛋啦，咁落咗呢一個 yogurt 啦。咁因為我想個感覺會輕啲，唔好咁重嗰個 cream 嘅味。咁但係到煎嘅時候呢，你都走唔甩噶啦，嗰嚿牛油一定要車落去噶啦，唔好慳啊！咁成件事呢就好興奮嘅，因為嗰個西多士呢，經過4個鐘或者以上嗰個浸泡呢，咁其實嗰個心裏邊，即係嗰個發包個心裏邊呢，其實都係充滿晒嗰個蛋黃漿。咁裏邊呢，就我會喺翻下邊個個 box 嗰度會寫翻究竟我用咗啲乜嘢去浸，咁都不外乎係一啲即係肉桂粉啦，落一啲糖啦、雞蛋啦。咁我今次就落咗啲 yogurt 落去嘅。咁就你自己有啲乜嘢特別中意嘅，有啲人中意落辣椒粉落去嘅，咁嚟調一調個味嘅都 OK 嘅。咁所以你自己喜歡啊。咁不過我就係咁講，即係其實嚟緊已經係天時冷噶啦，咁可能大家呢，即係半夜真係會肚餓，咁間唔時呢，有啲咁嘅架餐劑喺個雪櫃攞出嚟食呢，就好開心嘅。因為如果你要即刻浸即刻煮呢，唔係唔得，不過就冇咁好味咯。咁天時冷嘅時候最好雪櫃成日有啲嘢可以攞出嚟呢，熱熱地咁有得食。咁同埋就唔使咁多嘢啦。雖然我話車咗嚿牛油落去煎啫，咁但係其實牛油呢唔係太彈油嘅啫，即係同我哋嘅花生油啊，或者olive oil 呢就唔一樣嘅，即係佢唔會彈油彈到周圍係嘅。咁所以其實就算用牛油都好啦，咁我側邊有嘅油漬呢，其實真係少到唔係好覺嘅。咁你咪慳翻啲，又唔使點樣洗廚房咯。咁啊當然啦，最重要就係做人要黃啊！黃嘅意思係咩黃呢？係我哋食啲生果好黃。嗱，我哋又有橙啦，又有啲菠蘿啦，又有啲芒果啦。咁哇，撈埋超正！你可以落一啲糖去醃一醃你嗰啲生果啦。咁你就落翻啲，你睇下幾靚仔，落翻啲雪落去啦，即係糖粉啊！咁你呢一個早餐或者係夜晚嘅 snack 咪好正咯。嚟緊2、4、6我都會出片噶啦，希望大家撳定個鐘仔，到時同我 hang out 下啦。Bon appetit！